先，吳姑娘。咁咧喺上一集嘅食好啲咧，我哋就介紹咗呢一個暖粒粒嘅薑汁軟滑湯圓俾大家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又嚟介紹另一款菜式咯喎，就係呢個健康嘅甜品啊，叫做咧紅菜頭嘅豆漿布甸啦，咁樣。咁都係一樣咧，適合一啲有吞嚥困難嘅人士去食用噶啦，咁樣。咁咧其實呢個紅菜頭嘅豆漿布甸咧，就即係好豐富嘅營養價值啦。咁啊紅菜頭咧就係可以抗氧化啦，同埋維持心血管健康嘅。咁啊另外豆漿咧就係有豐富嘅蛋白質啦，同埋適合一啲咧唔受得牛奶嘅一啲人士去食用啦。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健康嘅一個甜品啦。咁同埋咧好多老人家咧平時都即係胃口唔好啊，咁樣食嘢食得好少咁樣樣。咁咧就見到呢啲色彩繽紛啊咁靚嘅，同埋咧即係又好味嘅有甜味嘅甜品咧，咁咧就會令到佢哋食慾大增啦。咁可以俾到佢哋多啲嘅營養，令到佢哋個人咧都精神啲嘅喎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咧點樣去整呢一味嘅甜品先。好，咁我哋介紹下今日所需要嘅材料先。首先咧係紅菜頭100克，然後咧有豆漿400毫升，魚膠粉總共16克，同埋咧適量嘅蜜糖嘅。咁呢啲材料咧大概可以整到咧4杯嘅布甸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倒200毫升嘅豆漿落去個煲仔度啦。加入8克嘅魚膠粉，煮到咧魚膠粉融化為止。好，咁咧我哋就將煲熱咗嘅豆漿啦，倒入去個容器裏邊，至到大概半滿左右。好，然後咧就擺入去雪櫃嗰度啦，雪大概1個鐘左右，視乎翻咧你個雪櫃有幾凍啦，咁你都可以定時去檢查下，睇下佢瓊好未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將紅菜頭倒入去攪拌機嗰度，然後加入剩餘嘅200毫升嘅豆漿，之後加啲咁多嘅蜜糖。然之後咧就開個攪拌機啦，打到咧冇渣為止。之後我哋就將紅菜頭汁就過篩去咁剩餘嗰啲渣滓，就確保冇晒殘留嘅粒粒嘅。你見到咧喺個篩上面都的確有少少渣滓剩翻嘅，咁所以呢個步驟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好，咁過完篩之後咧，我哋就將魚膠粉8克就倒去嗰啲紅菜頭汁入邊，然後就開機煮佢啦，直到咧魚膠粉融化嘅。好，咁咪過咗大概1個鐘左右啦，我哋可以檢查下雪櫃入邊嘅豆漿就瓊好晒未。如果 OK 嘅話咧，我哋就倒埋啱啱打好嗰啲紅菜頭汁入去嗰個容器嗰度啦。你見到咧嗰啲紅菜頭汁咧就啱啱好咧晾咗喺雪好咗嗰啲豆漿上面啊，咁就2層咁樣，顏色好鮮豔好靚啦。咁倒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再放入雪櫃嗰度，都係雪大概半個鐘至1個鐘左右啦，睇翻你嗰個雪櫃嗰個冷凍程度啦。好，咁咧我哋咧雪咗1個鐘嘅呢個紅菜頭豆漿布甸咧就完成啦，睇下個樣幾靚。咁如果你哋屋企人咧老人家佢哋
成日都話冇胃口啊，即係唔想食嘢啊嘅時候咧，咁咧都建議屋企人咧可以間唔中咧搞下啲新意思啦，整下啲好味得嚟咧個樣又靚嘅一啲即係小食俾佢哋試下啦，咁咧等佢哋可以食多兩啖嘢啦，補充下啲營養，咁咪等個人咧都開心啲、精神啲啦。